係啊，問問題，你有冇問題啊？冇啊！你揸住個咪做咩？你冇問題？我要負責禮物小姐。冇問題啊！我陪你揸住，因為你長期揸住咪得。唔係啊，認真嘅快啲啊！Carol 放假，所以大家都冇問題啦。咁可以結束啦，咁今日可以收爐啦，大家。甩咗咩啊？咁living in the freedom， 咁基本上係講緊一啲我哋做唔到嘅嘢啦。你問我啊，Guru 姐喺度講緊一個瑜伽士係點樣喺呢個地球度生存act 啊。簡單講就係佢喺呢個世界入邊生活，但同時間佢好清楚佢要同呢個世界有一個 boundary 啦。我諗 Guruji 俾到一個 living example， 我哋就係話係咪我要好平靜，或者我要修行，我就要匿自己喺個山窿入邊先做到咧？佢正正係一個活生生，佢 living in 個 city，the centre of the city， 佢 live 喺一個 family， 佢選擇自己繼續喺一個 family 入邊生活啦嚇。而同時間佢係一個瑜伽師。咁當然你問我要喺個社會入邊繼續生活，而同時間我要 act like 一個 yogi， 絕對係難過我匿喺我喺個廟度同出邊啲嘢隔絕咗。頂你一定好 peace， 即係你唔好咁日日俾人影響你嘅同時間，你容易啲 achieve 到嗰個 peacefulness 啦。例如日日你屋企都會有啲事嘅喎，全球嘅學生有問題都會揾你嘅喎，不過佢仍然都係可以好 calm 同埋好 focus 要做自己應該做嘅嘢。但呢個係呢個年代嚟計啊，我覺得就係有 super power 添，唔係話純粹你只係一個瑜伽師。然後佢都有提到我哋講，我哋做咗一啲嘢點樣去 let go 一個 result， 要不停咁樣重複又重複去做呢一個行為啦。咁你先自己，因為你成日如果我做一樣嘢，我成日都好 expect 一啲嘢發生嘅時候咧，咁咪即係你自己喺度製造緊一個 karma 啦。咁你就好難 keep 到自己入邊比較 peacefulness 嘅嗰個狀態。咁佢都不停係講緊我哋要點樣去咀嚼呢樣嘢，就我又做一啲嘢，但我其實又唔要 expect 一啲嘢，係好難嘅，當然就 OK。所以我就話，雖然話 living in the freedom， 佢只係講到俾我哋聽一個瑜伽嘅修行者，佢係點樣喺呢個地球嗰度行為嘅 OK。等由佢去到講 Shavasana 嗰度，佢就講乜嘢係個 timing 啦。咁嗰度有冇啲特別嘅嘢想問呢？定係大家都冇睇呢？會嘅，所以有時放假或者我唔喺度，我都嘗試俾一個 break 你哋嘅，係啦，即係有時係要唞下嘅。我上個禮拜我都有提過，就係有時我睇完之後我唔明，因為嗰件事我 relate 唔到落我生活啊，咁我點明啫 ？OK，又或者我從來都冇體驗過，我冇體驗過嘅嘢，睇完個字，我咪明完隻字，然後我體驗唔到啊。同你平時上堂一樣，就係話個 instruction 我聽得明啊，但有冇做緊我又唔知喎。咁你好有賴個師生話俾你聽，其實你有做緊定冇做緊？如果唔係我嗰樣嘢就停咗喺個腦度，我聽得明啊。你叫我拎起個 kneecap 啊嘛，但我有冇做緊其實我唔知啊。
因為我從來都冇體驗過乜嘢叫做拎起個 kneecap 個分別，有做同冇做個分別我都冇體驗過。咁我咪喺個字度明完咯，明完之後個動作個 kneecap 有拎起定冇拎起，你冇個能力去分析自己有冇，因為你從來都未試過拎起個 kneecap 啊嘛。OK， 所以你只喺個腦嗰度，我明個 kneecap 拎起，其實你冇做過嘅喎。咁睇書都會係㗎，其實你問我唔係淨係睇 Guruji 嘅書嘅，如果你睇一啲比較其他類型嘅spiritual study 嘅書咧，你都會有呢啲位㗎。講睇完個個字都明，咪就係唔明佢講乜咯。字我明佢講乜啊，但我唔知佢講乜啊咁樣。咁佢講緊時間，我哋日常生活時間咧就係直線嘅。由細到大，我哋學時間係一個直線嘅運行啦嚇。因為我幾點同幾點咧，呢個 block 我就係做乜嘢嘅，然後咁樣即係一嚿嚿噶啦啲時間。佢講緊若果時間或者一個人嘅意識，我唔係成日係依附喺過去或者期待緊將來，我兩樣嘢都冇。咁兩樣嘢都冇嘅時候，嗰個就係一個 present moment。嗰個 present moment 係冇時間㗎，係冇時間嗰個 boundage，或者喺冇 material world 入邊個意識所謂嘅時間。佢亦都用呢樣嘢去解釋Shavasana個狀態，即係要有呢個狀態。OK， 咁你話吓好抽象喎？咁我覺得你在座咧都有試過㗎，就係當你做 Shavasana嘅時候咧 ，and then 你瞓咗覺。跟你要咁瞓咗覺都算，我唔係話瞓咗覺都算。Just before 你 falling asleep 嗰個瞬間，就係 Guruji 講嗰個瞬間啦。咁爭在就係你下次瞓之前，哇瞓啦就係嗰個瞬間，你可唔可以停喺嗰個瞬間嗰度，然後體驗 Guruji 講嗰個當下就係 present， 佢唔會被過去所影響或者將來所影響，就係 completely 喺嗰度。嗰一刻係冇時間嘅計，然後 you are there。咁亦都有時會有啲人會形容嗰個就係所謂嘅永恆啦嚇。我哋做好多嘢喺個瑜伽練習入邊咧，就係想俾自己體驗嗰個所謂當下嗰個價值啊嘛。我哋個價值永遠都係喺過去或者將來不停咁樣刷嘅，我哋自己本身個價值啊，你自己諗下啦嚇，係咩？我係咁樣嘅咩？即係我做咗一堆嘢，我做到嗰樣我就會好開心啦，我得到嗰樣嘢我就會好滿足啦。即係我每一刻嘅呢一刻都係依附着過去同埋將來將要發生或者曾經發生。最衰佢咁樣啦，如果我唔係就唔係咁咯。即係永遠都會不停咁樣喺度刷咁樣噶，咁然後就係咁呢一度咧，因為呢度係冇 identification， 你點樣去 identify 呢一個當下咧？因為佢又唔係咁樣，又唔係咁樣，佢淨係得咁，佢冇一個特定嘅身份啊，佢唔可以同過去有任何嘅聯繫，佢亦都唔係為將來而存活嘅。好 purely 咁樣喺呢個 moment 嘅時候，嗰個 moment 就係我哋好想喺 Shavasana 嗰度體驗。而 Guruji 亦都講就係 Shavasana 就係嗰個 Samadhi 嘅 door， 嗰個門口啊，嗰隻門。即係如果你可以體驗到大休息嘅時候嘅嗰個狀態，頂你可以觸碰到 meditation 或者 Samadhi 嘅嗰個狀態，就已經開咗隻門啦你。OK， 咁所以就係都係啦。我之前都成日都講啊，我唔會我自己，我唔會成日我有冇 meditate 啊？我係咪 meditate 咗幾多？好多時我都會問自己，我個 asana 個狀態係點？我個 mind body ego 係一個點樣嘅狀態 ？And then 再去睇翻，我個 Shavasana我有幾 stable， 我有幾咁好 deep 嘅 relax and stay there for how long？ 我會去雕琢自己喺呢啲層面。多過話我 meditate 咗幾多分鐘，我有冇做 meditation？ 我唔會問自己呢啲問題嘅，因為我會去問我個 preparation 做得有幾好，而會係好似 Guruji 鼓勵我哋嘅係 meditation and samadhi，it comes。
You cannot ask for it。then 個心態要啱，嗰樣嘢會發生就係會發生。OK，有冇特別嘢想再講多少少嘅？你可以返屋企自己諗下，當我做 Shavasana 嘅時候，或者喺課堂老師要你做 Shavasana 嘅時候，你嗰個幾咁心不甘情不願咁樣瞓喺度。我唔係講緊你哋啦，我講可能唔係上咗好耐嗰啲同學，即係一覺得 Shavasana 已經想攞袋走人咁樣嗰啲咧。咁你唔好同我講 meditation 同 samadhi 啦，唔該。咁你繼續慢慢喺你生活入邊攞整體上面嘅 balance，唔好成日好似好趕咁樣啦。又或者我 Shavasana 嘅時候，當我知道個 Shavasana，我真係要練啦。等我個手腳可以擺喺地下，而我唔覺得好乾燥嘅感覺，好 dry 嘅感覺，我好想喐啊！你俾我喐啦，喂！ Sometimes 個 body 或者你個 mind 好想呢樣嘢，但你點樣去順服佢，叫佢喂，你要同我停喺度，我要放鬆個身體。又或者去到有時你會發現我瞇埋隻眼啦，我隻眼勁眨啊，不停咁喺度喐。咁呢個都會係話你聽，你個 thought wave 嗰個速度，雖然個人冇喐，但入邊喐得好緊要。但你唔覺㗎喎，因為就算你點樣講咧，即係所謂有冇人一個人對自己入邊有冇知覺，其實喺我哋個感官，我哋都會見到自己內在個狀態。原來我個 thought wave 咁快嘅，嗰個快就係我一瞇埋隻眼，我隻眼係不停咁樣跳。咁咪即係我哋藝人界瑜伽，我哋會有唔同嘅方法去擺你個頭啊，擺你個感官、面部各樣啦。我都知而家我哋有好多唔同形式種類嘅 relaxation 喺個 market 入邊啊。咁有時我都會自己去做個比較，就係如果個身體休息嘅狀態係好 purely coming from 你認知自己嘅身體，而去你自己 as 第一身去叫你嘅身體去放鬆嘅一個練習，當然係難好多嘅。Instead of 話我俾啲外邊嘅嘢，嗌得聲音或者氣味去 soothing 你嘅感官。咁如果俾聲音，我 soothing 你耳仔嘅感官；我俾氣味你，我 soothing你嗅覺嘅感官。我用一啲方法去 soothing 你嘅感官，令到你進入休息嘅狀態。你 directly 去 order 你自己嘅感官，你要休息。而呢個 order 係你叫你個 mind， 喂，叫佢休息啊！一個咁樣嘅係好 powerful 嘅 practice 嚟嘅，因為你係你身體第一身嘅個 controller 啊嘛，你係嗰個司機，咁啊，梗係你叫佢扭軚，佢要扭邊啊扭邊，你先係最 powerful 去控制呢一個 vehicle 噶嘛。譬如如果你呢個 vehicle 係依賴一啲嘢，你先可以做到嗰樣嘢咧。你要記得，我都係嗰樣嘢，唔係好唔好嘅問題，而係你要清清楚楚呢一刻我都係依賴一啲外在嘢，我先放鬆到。但幾時我先至可以，我唔依賴任何嘢，我都可以放鬆嘅人？呢個係要有嗰個步驟，同埋知道個分別。又或者有時佢好似又無啦啦叫一瞓喺度就 Shavasana，其實你好難 Shavasana。喂，調翻轉你做完90分鐘，或者50分鐘嘅 asana，將個人個 tension 帶走，然後我先再好有意識咁樣瞓自己喺地下去 unfold 個身體。個身體可以進入 Shavasana 個狀態，絕對係容易好多，因為個身體知道乜嘢要休息，或者你個 mind 對於個身體嗰個知覺深好多，所以個 mind 都容易啲叫個身體，嘿，你要嗰度休息，你呢度緊過呢一度喎，你右邊緊過左邊，所以你右邊要多啲休息。但呢啲 message 都需要你係要有一定程度嘅 asana practice， 你先有呢個能力去叫個 mind 去 order 個身體休息。所以即係我嘗試去俾你哋
明白 Shavasana 啦，乜嘢叫做喺 Guruji 個 Lion Yoga 入邊點解係一個最難嘅 asanas？ 佢係要用其他 asana 去準備佢㗎，佢冇得就咁瞓落去就做。即係你做 back bend， 你都話我又要拉嗰度拉到開呢度開到嗰度去做個 back bend。Shavasana 係要全部 as 一個 preparation， 個 mind body and breath come together，then Shavasana。That's why 佢係最難，佢要好多 preparation。Enough of sharing or more? Enough? That's it. Then see you after。下個禮拜我哋又休息一個禮拜咧，過中國年啊。See you in 2 weeks. Thank you。下個禮拜我哋又睇咩？就係睇之後嗰個啦，嗰個係4個乜鬼嘢？4 aims of life。OK？ 我咁睇完呢個都好多嘢講㗎啦，都。OK？Bye。